Hello，咁多位朋友、網友，大家好啊！歡迎再次翻嚟呢一個頻道，欣賞我今日嘅呢條影片。我係郭雲，今日呢，同大家繼續講《中年好聲音3》呢一個節目啦。嗱，最新嘅一集呢，即將播放。咁喺睇呢一集之前呢，回顧翻上個禮拜呢，其實就係呢一個主題啊，就係那些年我們聽過呢95年啊至04年嘅電台歌曲嘅呢一個階段啦。咁啊，上次嗰集呢，就係上半集，今次嚟緊下半集。咁啊20強裏邊呢，兩集總共呢抽4位參賽者，咁啊即將呢就會有16強嘅誕生噶啦吓。咁啊上個禮拜呢，享受咗一集呢電台嘅一個呢，我諗係相當之懷緬啊懷舊嘅一個時刻嚟噶吓。由呢一位呢歐瑞強，當然啦年輕嘅朋友未必認識呢一位前輩，不過呢，的而且確呢，佢以前呢係民歌王子嚟噶，唱歌相當好聽，把聲呢喺今天呢仍然好好聽。咁啊上個禮拜呢，已經帶大家呢遊走呢個呢電台嘅空間去懷緬一下呢，我哋熟悉嘅呢一個那些年年代嘅金曲噶啦。咁今個禮拜呢，下半場噶啦噃，咁啊由另外一位啦音樂情人鄭子誠啊把聲都係好靚好磁性嘅，擔任呢一集嘅電台節目主持人噶啦。咁啊繼續咧係將呢個舞台啊叫做化身成為咧電台嘅直播空間噶啦。好啦，非常之咁期待，但係期待之前呢，睇過預告片噶啦，咁啊同埋咧有好多即係網上呢一啲報道啊睇到咧都知道有一啲消息吓。個消息就係話咧雖然呢上個禮拜就知道收咗邊兩位啦，今個禮拜咧已經透露咗噶咯吓。小道消息話咧，占士丁丁同埋咧何平秋咧都會咧喺呢個禮拜度咧相繼出局噶吓，嗱即係劇透啦。咁但係咧除此之外啊，仲有另一個小道消息啊，就係話咧下一輪嘅淘汰目標咧更加會咧猜測咧應該係呢一個咧黃鄭俊仁啊。嗱呢個消息咧當然咧一定唔係確實咗嘅吓。咁同埋咧講到下一輪嘅淘汰啦，會唔會咧就言之過早？不過咧大家知啦，中年好聲音3咧，我自己覺得咧最唔好嘅一點咧就係佢預錄啊比較咧同錄得係多啊係遠添噶吓。因為我都經常講嘅就係話，如果你呢個節目咧咁貼近呢個叫真人 show 嘅成分喺度咧，咁啊雖然我哋明白嘅都要做一個錄播嘅，咁但係咧都唔好太遠啦，即係最好就係可能你呢個禮拜錄下個禮拜嗰集咪好啲咯。咁啊我知道以前呢，中年好聲音1、2階段1、2季咧叫做都係類似咁嘅 timeline， 但係今季咧就特別咧勤力嘅，佢哋咧好早已經預錄咗咧可能2-3個禮拜甚至乎4個禮拜之後嘅集數噶啦。咁所以你話如果知道過完呢一個16強誕生之後下一輪邊個會被摟，當然啦可能已經有咗啦，成績已經咁啊。現場嘅觀眾咧其實已經知噶啦，如果佢哋喺網上平台咧透露出嚟嘅話咧，可能咧亦都係屬實都未定過。咁當然啦，如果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真相嘅話咧，咁我覺得比較殘酷嘅真相啦，我真係唔好想聽到，希望唔係真。因為黃鄭呢，坦白講我自己咧，除咗貼佢咧入行10強之外咧，仲咧我覺得佢係可以衝擊呢個5強嘅人選嚟嘅。喺打從最早期咧新馬之爭嗰時候咧，我已經睇中咗佢啦，好喜歡佢。咁啊一路睇咧，除咗佢，我覺得佢好多次俾到驚喜我之外咧，最緊要咧，我中意把聲啦，中意佢嘅唱功啦，同埋咧中意佢嘅表情、佢嘅動作吓。咁呢個咧係我覺得作為一個歌手咧現今嘅歌手咧同以前唔同。以前可能你企喺度唔使太多動作咧，淨係咧唱好首歌咧，可能已經係吸引到觀眾。但係今時今日咧，我覺得咧，哇有黃鄭嗰種咧聲色藝俱全，成個即係身形出晒嚟啊，表情啊盡顯啊，眉毛都做埋唱歌嘅動作咧，其實咧我覺得係好睇好精彩。不過算啦，我哋呢刻唔好講住，因為咧應該咧呢個禮拜咧就未到佢嘅。但係如果呢個傳聞屬實嘅話咧，呢個禮拜似乎占士丁丁同埋何平秋會相繼出局噶咯。咁啊嗱，咁如果你問我咧，何平秋我都預咗佢係入唔到10強嘅。我自己個人嘅預測個 tip 咧，都會喺呢幾個禮拜咧就會被摟噶啦。咁啊，如果你話今次呢一集咧會走咧，我覺得咧都合情合理。但係占士丁丁咧，咁我又都係跌眼鏡。如果佢真係要呢個禮拜被摟嘅話，一來佢一直以嚟以往嘅表現都唔差嘅，幾好啊，甚至乎呢有幾次呢係好驚喜好大啦，有做過隊長啦，咁啊已經係所謂唔係話10強咁簡單，甚至乎係又係衝擊5強嘅人選之一。不過我自己貼佢呢，就都係爭少少嘅。我最初呢，就我預計佢呢都係10強裏邊呢可能排第8位左右啦，700位到啦。我覺得佢同阿劉洋呢兩個呢就會爭700位嘅。呢個係我預測。不過呢，如果呢個禮拜呢出嚟嘅結果係佢被摟嘅話呢，咁我又估錯咗啦。咁呢個呢，我諗好多人跌眼鏡。不過睇呢啲比賽呢，我諗
最好睇係呢啲啦嚇，即係起碼咧你唔係覺得牌面係咁就係咁嚇，一定有好多因素去左右嘅，咁樣件事先至比較真啲啦，我覺得嚇。雖然呢，即係話就話呢，可能內定咗啦，可能有部分嘅評判呢已經係收到指示啊，有幾位呢就哇，即係只要佢唔會有咩差池嘅話呢，應該要入眼呢個三甲之選噶啦嚇。咁啊好可能好多呢啲咁嘅傳聞啊、聲音啊等等啦。咁但係呢，我都覺得有陣時候呢個結果呢，如果有一個即係大扭轉嚇，你估佢唔到呢，咁先有趣啊嘛，先夠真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如果你話詹士丁丁今次呢，嚇，可能佢唱嗰首歌俾觀眾、俾評判覺得你唔係唱唔到，你係唱得好嘅，保持水準，但係冇驚喜啦嚇。去到我哋16強嘅話呢，係應該要更加多呢，即係唔同嘅飛機大炮啊 show 更加多嘢，唔可以再咁保守，唔可以再咁呢，即係平平無奇啦嚇 play safe 啦咁樣。雖然上一集呢，我就話呢，每一位出場嘅參賽者呢，都係 play safe 嘅感覺噶啦，都係比較穩陣、穩打穩紮噶啦嚇。咁今次呢，唔知係咪都係太過穩打穩紮啦嚇。好啦，咁啊講完呢啲所謂爆料消息之後呢，咁當然啦，講一講今集嘅重點啦嚇，重中之重應該又係李金海噶啦。李金海呢已經唔係第一集呢成為一個即係焦點嘅談論人物噶啦嚇，已經有好幾集，甚至乎呢被封為呢個中三嘅天使嚇。我諗最主要呢，除咗因為佢嘅經歷之外呢，就係話佢個人啊嗰個態度嗰個 attitude 呢感動到我諗唔係淨係評判啦，我諗觀眾啦，作為我哋呢電視家庭觀眾呢，都深受感動嘅，因為呢，佢除咗揀嘅歌嗱，首先佢揀廣東歌啦，因為咧雖然佢自己咧唔係即係一個香港人啦嚇，咁啊當然廣東話絕對唔係佢母語噶啦，咁但係咧佢由細到大咧都係聽廣東歌長大，所以咧佢咧係鍾情於咧唱廣東歌，所以好努力去唱。我都講過噶啦嚇，雖然我就唔係太滿意佢嘅咬字，縱然呢阿 Tim Sir 咧張佳添咧就經常都話咧其實佢係 OK 嘅，都聽得佢唱得幾好嘅，甚至乎呢一集咧直頭啊就即係佢用翻中一啊，同埋中二生啊，其中兩位，一位就係羅啟豪啦嚇，咁啊中一嘅時候呢已經係一個季軍，去到第二屆，哇好多人都熟悉佢噶啦，已經萬人迷咁滯噶啦，就係我都好喜歡嘅譚輝智，咁喺中二裏邊呢，就係屬於呢個亞軍，咁佢話呢，喂其實呢，佢阿李金海啊唱廣東話歌呢，絕對唔差得過呢兩位啊，咁啊佢呢一個此話一出呢，嚇，網上我見到唔少嘅報導都話，咦喂似乎呢，暗示緊佢呢。入硬三甲噶咯噃，係咪啊？三強之選噶啦噃，因為咧用中一同中二嘅三甲之內嘅一啲歌手啊名字啊去做比喻嘅話，仲唔係講緊佢應該都入到啦啩咁樣？嗱呢一樣咧。到呢刻咧都未知，即係都未知嘅，我覺得嚇，因為我咧覺得咧即係以李金海嘅表現咧，的而且確咧係我對我嚟講就好驚人啦嚇。由最初我覺得佢入唔到10強到而家咧，我都會咧貼佢咧去到第3名嘅嚇。呢個就係我最近一次我嘅10強預測裏邊咧，我覺得佢應該入到第3喎嚇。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嚇，咁啊張雨晨我貼第一啦，黃渤我第2啦，咁李金海第3，咁所以咧，咦今次可能即係貼翻中嘞噃嚇。如果Tim Sir 呢一句説話真係有一啲明示與暗示之間嘅味道嘅話，咁的而且確啦金海呢位天使呢，佢除咗揀歌啦之外呢，最緊要就係佢背後嘅故事啦。每一次佢呢送上一首歌之後呢，原來呢都係好有意義嘅，係同佢自己嘅過去呢息息相關。咁啊每一次都係送俾佢自己嘅過去啦，可能送俾佢嘅童年啦，送俾佢年青時候嘅佢啦。好多時候就係經過即係個意外嘅之後呢，佢自己有所啟發啦，然之後呢，佢想釋出嘅message 啊，每一次咧其實係類似嘅就係話咧命運嘅注定咧，佢係勇於係去接受同埋勇於去擁抱。咁但係咧，佢亦都會盡可能咧係活出自己，活好一個自己嘅人生。咁呢個係非常之正面，咁所以呢一樣呢，今次呢都呢係好似話着咗車婉嘅水煲啦，又係搞到佢喊咁啊！我諗呢次中三比賽呢，車婉都好多次呢感動到真係落淚嘅，亦都呢被Tim Sir 讚李金海啊，哇！台上邊呢着住個格仔衫呢，好靚仔，又有星味，咁呢樣又見仁見智啦呢樣可能係自己個人嘅品味，即係個人嘅喜好未定嘅，咁我覺得都好睇嘅，都型仔嘅，咁佢哋嘅評語就話一路聽呢好冧啦又開始了解到李金海嘅靈魂係咩啦咁樣，呢個去到好高層次噶啦不過 anyway 咁我都覺得每一次咧李金海咧講嘅説話咧都係好touching 嘅，好感動到大家嘅好啦，咁除咗李金海
嚇，同埋詹士丁丁啦嚇，呢個都係我諗今集咧應該係幾焦點噶啦嚇。李金海啊，咁啊佢個效果咁好啦，咁多好嘅評價咧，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好即係將會好期待佢嘅演出啦。咁啊，詹士丁丁其實咧佢揀咗啊唱呢個張學友嚇嗰首《愛是永恆》咧，其實我見到啲報道就話咧就唱得係似啊學友嘅，咁啊因為咧佢咧基於佢讀廣東話咧就唔係佢嘅母語啦，咁佢要不斷就係喺度聽張學友原唱咁去學習唱呢一首歌，咁所以咧你話唱到佢味道咧，我諗都可以理解啦嚇。咁啊當然啦，呢個對於一般參賽者唔係一件好事啦。如果你唱一首歌係唱到極到似啊個原唱者嘅話咧，咁啊攞嚟做比較咧，對自己冇着數嚇，甚至乎好多不但止咧，你好難可以超越到原唱者，更甚話乎咧，就係啲評判就係成日覺得咧嚇，即係我就係淨係需要一個張學友嘅啫，係咪？我唔需要兩個張學友咁，所以咧你唱佢歌，你要唱出你自己嘅 style。咁但係咧，阿張佳添覺得佢係有嘅喎，佢啦，詹士丁丁其實咧佢唱嘅歌咧，佢都唔係十足十咧學友嘅，都有自己嘅一個即係尾音位點樣去唱啊各樣嘢，佢覺得睇得出咧呢首歌咧。始終啊，詹士丁丁係有佢自己啊嘅一個風格喺度嘅，唔係話完全似足嘅嚇。咁但係咧，雖然咧阿 Tim Sir 都好似幾支持啦嚇，幾撐啊詹士丁丁啦，但係咧話呢一集嘅即係評判團裏邊嘅靈魂人物啦，阿東東啦嚇，都幾多話題性噶啦嚇。呢個陳曉東咧就似乎唔係太喜歡啊，佢覺得咧嚇《愛是永恆》咧係一首咧應該比較歌劇化嘅歌，因為當年咧啊張學友係《雪狼湖》裏邊其中一首主題曲啦嚇。咁佢話咧，但係咧。阿詹士丁丁咧唱唔到個歌劇個感覺出嚟嚇，相反嘅就係咧佢用好過癮去形容嚇，係用過癮形容阿詹士丁丁今次嘅演出。佢話咧呢首出唔到個 opera 嘅味道，反而咧因為背景咧又有教堂啦，咁啊詹士丁丁行出嚟嘅時候咧，可能又有啲神父 feel 啦，感覺上咧佢話咧就似喺一個教堂度領洗咁樣嘅，仲要模仿嗱。佢講到模仿咧，大家就知㗎啦嚇。上一集咧出咗街之後咧，好多嘅評語咧都唔係太喜歡阿陳曉東同阿肥媽兩個咧唱雙簧雙聲報喜咁樣咧，就雖然感覺上係嘲笑，但係我哋唔好咁貶義啦，唔好話嘲笑啦，但係都係揶揄啊，又或者係叫做模仿翻某啲嘅參賽者咧，佢哋嘅現場嘅演繹咁啊，但係咧感覺上咧係唔好嘅，係 negative 嘅感覺。咁今次咧都係㗎噃，咁啊咁冇辦法啦，佢一次過錄晒兩集啊嘛。如果阿陳曉東咧係分開兩集錄嘅話咧，知道咗上集嘅反應咧，今集就應該會即係收斂一下啦，係嘛？但係佢又唔知一氣呵成錄晒，咁結果咧佢係好統一嘅，好 consistent 咁做翻呢佢嘅風格啦嚇，就可能係想搞下氣氛啊，咁佢自己可能個人又好分離嘅咁樣，咁可能咁啱同阿肥媽又好啱嘴型啊，於是乎咧又好人做翻類似咁嘅嘢咧，咁啊我諗網民咧都係會咧俾呢個劣評俾佢噶啦，不過都唔緊要啦，陳曉東都唔係好在乎呢啲即係好評劣評噶啦，我相信係嘛，咁我覺得都可能有趣嘅，我諗你當娛樂節目去睇咧，佢的而且確係俾到氣氛我哋嘅，係咪？好啦。講完即係呢兩個，我覺得將會係成為焦點啦。就李金海同阿詹士丁丁之後呢，當然劉洋同黃渤呢將會係下一個焦點噶啦嚇，因為呢兩位呢都係即係哇，即係喺唱歌方面嘅技巧呢，就我諗係出神入化噶啦，去到呢個階段，每一次呢都近乎係表演級數噶，都唔係睇你比賽睇你表演。今次呢，暫時睇啲報道呢，似乎都係表演嘅級數啦，即係冇話所謂有啲差池啊，有啲出錯啊，令到大家跌眼鏡，冇呢啲個成分喺度啦噃，咁啊劉洋嘅比賽歌曲係1000個傷心的理由啊，而黃渤就唱我的愛，咁啊嗱1000個傷心的理由咧，就我諗未聽都 feel 到啊劉洋嗰把咁嘅聲線啦嚇，咁有中氣啦嚇，好重炮嘅 feel 咧，但係佢又會有柔情嘅即係拿捏嘅喎，佢做到嘅喎呢樣嘢，我哋試過睇過佢唱2-3首歌咧，都能夠咧喺一個咧鐵漢柔情嘅一個態度去表演嘅，咁今次咧我哋都可以幻想到佢亦都用翻呢一種風格，用呢一種 feel 去唱呢首歌咧，絕對一定係動聽。咁啊，劉洋咧每一次我講佢咧都係咁講噶啦，就係話咧佢係有局限嘅，因為咧佢只能夠唱國語歌。我相信去到最後咧，可能去到 semi final 啊 final 咧，佢都應該淨係揀國語歌，因為我諗有鑑於佢廣東話咧嘅能力係比較低啦嚇。咁呢個係局限嚟嘅，咁所以咧佢唱功縱然係好啊，我貼佢都入到呢一個10強，但係我都話啦，係大概7-8名左右嘅啫嚇。咁就主要係因為呢樣啦，就係佢嗰個局限性喺度。
咁而家黃渤就唔同講法啦。黃渤咧應該咧就可以多樣化啲。咁今次咧相信咧佢嘅表現咧都係咁即係值得咧評判咧俾高分，因為咧有啲評價講到話係完美到頂唔順喎。咁好多人估啦嗱。一個評價就係話享受緊一個表演者嘅表演咧，應該係俾阿劉洋，而完美到頂唔順咧就係俾黃渤噶啦。咁究竟係咪咧？咁當然都有一句啦嚇。睇完個節目咧，咁我哋就大家知噶啦。不過 anyway， 相信咧呢啲咁 positive、咁正面咧、咁大讚嘅一啲評價咧，相信就俾呢兩位啦，阿劉洋同埋黃渤啦。咁以上我講咗咧就。應該咧根據預告片啊，同埋一啲咧報道咧，就係今集咧我哋將會好期待嘅一啲嘅內容噶啦嚇。咁好快脆講一講啦。咁究竟今次嘅對戰係邊個 battle 邊個呢嚇？咁第一隊咧就係咧就阿珊啊阮珊唱留低鎖匙係咪？留低鎖匙呢一位呢？我印象中呢，佢之前嘅表現呢，我就覺得係所謂咧中規中矩啦。即係佢其實呢，一直以嚟俾到我嘅印象呢，阿阮慧珊呢就係一個好努力。雖然佢呢應該就係家庭主婦啦嚇，但係佢係好努力嘅一個家庭主婦嚟嘅。咁佢呢盡可能呢，就喺舞台度呢將佢即係施展渾身解數。咁我最欣賞最由新就係唱神奇女俠嘅時候嗰個排舞啊，自己排之餘呢，仲要係呢話裏邊呢乜都做晒，耍晒雜技咁滯噶啦。咁呢樣我令我另眼相看嘅，好睇唔好睇呢有一件事。咁所以呢，我欣賞佢嘅精神，但係佢始終即係個底子嘅關係呢，我覺得呢，即係一定係10強止步係真嘅。咁究竟會唔會嗱16強？如果傳聞係真嘅話呢，似乎佢入到喎。咁但係呢，我相信下個階段佢都過唔到去啦。咁今次可能佢都叫中規中矩，可能呢都叫做呢係過到關啦。咁所以咧，佢咧就同阿李金海比，雖然咧睇個牌面咧，佢入眼呢個中年危機區噶啦，但係相信咧佢都冇事，都入到16強噶啦吓。咁跟住詹士丁丁嘅愛是永恆咧，同阿單月晴嘅唯一。牌面上咧，詹士丁丁咧其實理論上係應該咧就贏硬咁滯嘅。不過咧睇報道啦，又係啦，哇覺得咧今次單月晴咧唱唯一咧唱得非常之咁好聽喎。嗱呢個我就拭目以待，我都好期待，因為一來咧唯一咧係一首好好聽嘅歌，我都好中意。二嚟就係單月晴咧，亦都係咧好多次都俾到驚喜大家嘅。我覺得佢咧都係嘅個底蘊裏邊咧，即係佢有一定嘅唱功噶啦嚇，比阮慧珊嚟講咧，佢係好啲嘅。咁但係咧，始終咧都係有一啲局限性喺度嘅。佢把聲線嚇，同埋佢嘅唱功，始終咧係去到即係某個程度咧，同即係你話詹士丁丁啊又好啊，李金海啲咧都係完全吸比下去噶啦。咁所以咧，佢一定要好努力去不斷去練。所以咧，我相信咧，佢嘅努力咧，可能咧都真係有翻啲成效。咁今次咧，我相信睇評語咧，佢應該唱唯一唱得唔錯嘅。好啦，去到陳日光唱呢個《活着 Viva》，一首經典中嘅經典啦嚇，就阿謝霆鋒嘅。咁呢一首歌去對戰阿劉洋，當然啦。咁我相信咧，就應該係陳日光入呢個中年危機區噶啦嚇。雖然咧，佢都叻仔噶啦，揀《活着 Viva》一首比較快啲嘅歌，因為咧佢上一次唱黑色狂迷嘅時候呢，好似受到即係相當高嘅評價，幾好我覺得佢唱得嚇。於是乎佢可能呢就繼續呢就嚟多 round 啦，整首謝霆鋒呢首經典嘅快歌。但係呢啲快歌呢唔容易 handle，因為呢表面上呢就好快可以過去啦，係嘛？咁但係實際上呢，就係因為佢嘅難度呢就在於你能唔能夠喺啲即係啲快歌啊，好急速嘅一啲嘅歌詞啊節奏底下，你究竟唱唔唱出到？除咗嗰份 rock 味、嗰份神韻之外呢，最緊要係清唔清楚啊嘛，係咪？即係你可能掠過晒唱晒每粒字，但係可以好唔清楚嗰個旋律咧係唱唔到嘅，好平都得㗎喎，可以㗎喎嚇，因為咧佢本身個音樂有節奏㗎啦嘛嚇，咁睇視乎嗰個歌者啊唱嘅時候能唔能夠把握到嗰個節奏，能唔能夠喺咁即係急速嘅歌詞底下都能夠表達到呢首歌嘅味道咧。呢樣咧陳日光咧，我估佢咧係有難度嘅嚇，雖然佢對自己唱快歌好似有信心啦，但係有啲難度嘅。咁今次我哋會將佢睇下佢嘅演出會係點啦。跟住何秋萍咧唱你沒有好結果，對黃渤嘅我的愛都係嗰句啦嚇，一睇就知道咧對黃渤咧係難係即係好艱險噶啦呢次，再加埋咧先唔好講個傳聞真定假啦，但係佢唱呢一首咧李慧敏嘅你沒有好結果咧。
唔啱佢唱嘅。坦白講，何秋平佢嗰個聲線呢，佢唱翻啲即係比較老派啲咧、舊啲嘅歌呢，反而勝算仲大啊！我覺得嚇，即係都要接受現實嚇，即係呢個冇辦法，因為始終佢個聲線啦，佢嘅年紀嘅關係啦嚇。咁要夾硬唱呢首呢，李慧敏呢首歌呢。首歌本身就好聽啊，但係咧就算你唔好話超越啊李慧敏啦，好難超越噶啦，因為李慧敏把聲線咧係好夾呢一首歌嘅。咁但係就算你唔超越佢，你就係用另一個 style、另一個風格去唱咧，我都敢相信咧何平秋都唔會有一個好好嘅風格出到嚟嚇。佢有佢嘅風格嘅，比較老派啲嘅聲線，但係唔夾首歌，所以我咧預示到咧應該個出嚟嘅效果唔係太好啊。咁所以如果你話呢個 round 佢要被 foul 嘅話咧，都會合情合理噶啦。當然最後咧嚇，羅日軒對任永健兩位咧就叮當碼頭噶啦嚇。咁我覺得咧都實力係旗鼓相當。不過咧羅日軒呢，就最近佢嘅印象分咧係高啲，因為咧佢最近一次咧哇真係音樂王子一樣，自彈自唱咧，估唔到佢彈琴原來咁高造詣，原來佢音樂上咧個領域咧唔係淨係單單唱歌咁簡單。咁呢樣咧對我嚟講就真係加分噶啦嚇，比較實在完整啲啊，喺音樂嘅仕途裏邊嚇，咁所以咧印象深刻。咁今次咧佢唱呢首仍然是最愛你咧，就會期待。咁任永健小城大事嗱，兩位歌手除咗佢哋嘅即係能力咧，我覺得旗鼓相當之外咧，最緊要嘅就係話大家都揀咗一首咧係女歌就男聲去唱嘅嚇。咁我就唔知點解今屆特別多，好似感覺上係好多歌手係揀女仔歌。咁我都明白，因為譬如我唱 K 咧，我以前都好中意揀啲女仔歌嘅。一來咧你就好少唱啦，係嘛？二嚟就有啲女仔歌好好聽，咁你好少聽到男聲唱，咁你又成日覺得自己唱到嘅咁咪唱，但係其實咧就一定係唔容易嘅，用男聲去唱，因為把聲咧我哋低沉啲噶嘛嚇。咁一首女嘅歌，咁變咗你揀要降低 key 去唱，但係當你降低 key 去唱嘅時候咧，出嚟效果咧又未必一定好嘅噃。咁所以咧呢個難度分係增加咗嘅，咁係冒險㗎。去到呢一度咧，即係要挑戰16強呢個晉級賽咧，要揀首女歌去唱咧，佢哋我佩服佢哋嘅勇氣嘅。咁亦都拭目以待，睇下佢哋嘅成績係點。不過咧，如果你就咁睇嘅話咧，我覺得咧，雖然兩位差唔多成績咧，我覺得任永健係爭少少嘅，比阿羅日軒。任永健呢，佢對自己嘅要求高啊，有時佢會追求一種所謂完美啊，咁變咗咧，我知道佢俾自己好大壓力。咁壓力咧，好嘅當然就係能夠即係令到自己進步啦，但係唔好嘅就係話有機會影響自己嘅出嚟嘅質素嘅。咁所以咧，我擔心任永健呢一樣嘢嘅，即係似乎佢咧咁多次咧都未好拿捏到呢一份壓力嚇，即係呢份所謂追求嘅完美咧，佢未做得好好啊！佢盡力去做到最好，但係出嚟成果咧，往往都係比佢嘅預期咧係差嘅。咁所以今次我睇佢有啲擔心，有機會佢入呢一個咧中年危機區。不過咧都有一句啦，我諗咧呢個 round 咧個傳聞咧個真確性咁大咧，都唔係摟到佢噶啦嚇。咁好啦，咁究竟呢個傳聞係咪真實嘅咧嚇？我哋一齊咧就收睇呢個禮拜嘅最新一集《中年好聲音3》，睇埋呢一個咧即係電台嘅呢個環節嘅 round 數，就知道究竟係咪真係咧嚇？占士丁丁估佢唔到被摟，咁何平秋摟埋，咁16強正式誕生咧。咁我睇完呢集之後咧，就再喺呢個平台度分享啦，好嘛？咁多謝你咧欣賞到呢一度先，中意嘅朋友俾個 like 支持我啦。歡迎你 share 俾你認識嘅朋友一齊欣賞呢一個節目，或者我呢個頻道嘅其他節目都可以噶。未訂閱頻道嘅朋友，希望你 subscribe 個 channel 撳埋鐘仔啦。我係國雲，下次再傾過，多謝你，拜拜。